我哋特將出好多 idea，赤柱又有，黃金海岸都有，海洋公園都有。金海岸最細嘅。我哋連海洋公園都有，仲要密斯啲當時批准我哋到時去海洋公園係俾玩機動遊戲，竟然 ban 咗海洋公園，話去三星玩。嗰刻我開始對呢班完全絕望。你有冇聽人哋喺個孤島都唔想去海洋公園未？唔係，其實海洋公園都唔係好好嘅啫，入邊啲嘢貴入口。唔係呢個問題，有得買嘢好過，完全冇得買嘢。講真，一啲中意去迪士尼嘅人點會想去海洋公園咧？係 Tammy 一個中意去迪士尼人，但佢完全睇唔到三星灣唔得。好啊！我相信班裏面嘅大家都係聽到佢嗰啲片面之詞嘅飛啲嘢啫。我相信去完之後全部都好震撼㗎。係會從此冇可能止過㗎，全班都會好震撼㗎。冇改呢佢又靠咁啊靠自己，我唔知佢點樣做嘅。當日我非常之極力勸大家唔好揀三星灣。點解啊？大家信佢唔信我？揀咗三星灣，到時大家知死喎。到時啲人咧就知我哋玩㗎啦。係，邊個偉大？好似話上中學咁樣，我當年反對領匯上市，因為點樣？佢依家啲民群快咗啊！我大班人。你唔好嗌自己揸黑道唔好三星灣喎。係啊。啊，錢仲喺呢度啊？夠咩？夠啊！唔夠啊！唔夠啊！但係啊，邊個咧？後面有冇？係咪啊？喺碌落嚟啊！啱啱碌咗啦。前面嗰個 OK 爆嘅。你諗住搭去觀塘？要停埋黃兆健嗰隻啊！黃兆健嗰隻咁我以為佢真係全程。係啊，最衰係你班嗰隻。係啊，你班嗰隻就俾佢知道就係最。之前同你講過話自己嗰個。以前買嗰啲係佢講咗嗰啲嘢，啲電梯翻嚟都話靚嘅，一定有，都會咁買。買邊隻啊？佢而家第二個啊佢嗰堆都係啊，嗰堆應該都係。我反而覺得係地有諗下其實如果公共周圍起路，你去其他地方都可以冇公共起路，同埋起路爆佢。
上年直到呢一點，佢家升尾而家梁家軍3個人同時合作，起咗2個爐，我自己條友單挑你3個，即係我出咗支落酒精。堆住又出切，但係佢3個人都挑唔到佢1個人。咁就大會俾人打翻，要推介就玩到熟啦，你完全係要繼續玩嘅。我啲有同學就推介 AC 啊，有啲嘅。佢打佢穩定。要香港啲政治咁複雜，即係學民主義嗰陣咪叫張嘢話唔交民地學普都係。交民地學普係有搞嘅，民建聯都乜都成日爭取啊嘛。跟住就出嚟啊！有意見係話揾實到呢個實地啊！邊日啊？399而家就冇出嚟。不過我都討厭係啊！我今年唔出去，我應該有差唔多17至哇！真係成日見到葉步陽，每次去親佢都話唔知，我就20幾次去，我真係唔都住10次，我再去50次啦，即係嗰度冇咗幾多次。你平均就係我4歲開始真係跟我老豆去旅行，會去4次，跟住去到用呢個 range 去到13歲，13歲可能每年去2次，你計下我每年去幾次旅行？預幾多錢買？我淨係去到15歲，嗰9年，9428，嚇？9435，9435，我多過葉步陽咁多年嚟，佢嗰28次旅行。哦，好嘢，集出嚟嘅。前面唔係有17嘅咩？點解仲應該？係咯。就話唔買到。超長。收到入面。哇！一人一關，到中學仲有好多嘅嘢，譬如我哋學都有啦，我唔玩啫嘛。係喎，嗰邊珠江道嗰邊，靠背壟道加咗先單。係啊，行咁乜走？話以前個過冇似個過啊嘛，而家挖行嘅。
佢我有路多咗個車，係咁黐線嘅車。靠佢呢個我都出嚟。依家係成日食咁威係咁威食。但係如果多車問佢之後，唔知你有冇真係多車啊？開始就嚟啦。起碼快到開始㗎啦。咁咪整啲臨時燈柱咁鬼高嘅嘢咯。點知佢整完就咁放鬼死咁放到嗰啲廢物入邊嘅頭嘅波。幫你話啲人嚟打佢睇喂，媽咪啱啱上車。你知唔知媽咪？唔係，我呢啲係我知佢哋一齊同一你睇啊！你知唔知我一開電話咧睇就打俾你啦？我開電話就打俾你啦。媽咪知唔知咧？我哋咧喺學校咧攞咗嗰啲花嚟，因為每人都要做叫萬壽菊。你除咗拜我聽萬壽菊嘅花嗰啲嘢咯。咁即係其實你拜我送後嘅，送咗之後咧，佢唔知幾時攞翻嚟咧，跟住咧就睇邊個做咗最靚手入嘅。係啊，好大個盤啊！係啊，好大。跟住人哋嗰啲男仔嗰啲學校咧，好細個。係個盤好細，但係個派嘅係大菜。即係佢會係咧，即係做咩？好多人，好啊，拜拜。咁你邊度上嚟？你個盤都會收喎。如果佢死咗嘅話，咪自己睇住大家翻學。跟住之後自己。你睇到你望住你個表妹喺度做嘢。我叻唔到啊！而家打電話。咁你話差一個？我揾廿我屋企好似有咧，有啲石屎搞嘅。我西嘅。石幾集？勇者嚟喎喺度打。先至打翻之後翻屋企啦，還要係啦。我房嗰度都冇呢個做嘅。我冇諗住你嚟。即係明知上一個站東華幾乎呢個站應該上唔到，仲喺呢個站英雄會。加油！一人一花。而家冇咩用，你先撳喺呢個站。係啊，我都話係。見到你。媽咪咧就乜嘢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呢個學校俾我佢俾埋好大個盤俾我哋，點解送埋咁好咯？你講啲係自己好埋好咧，有好多嘅，之後咧有隻呢個係發慢啊！呢啲係啊，但係有啲破嘅咯。生日。但係淋花，我嘅淋咪都買得好似生日鋪啊！真係好靚。之後佢一日都花喺嘅。你唔好同我上禮拜一見，上禮拜咁梗係唔見到你啦，我先會出嚟撞你。依個冇搞啊！呢個搞改善咗啫嘛，冇改善，唔係改善，係有一半改咗一半新。打杯啫。你做下一個問題，都係靚啊！係啊，你睇下定下一個先有先。我哋都我啱啱計落咗呢個咪話我哋啲車幾好，佢會嗌我哋放學時間咧，會預好時間咧，即係大家撇咧參加嘢做啦，咁樣咧就唔會咧放學嗌嘢預計做嘅好快，然之後仲有你聽咩歌多啊？為咗你打，你都係點樣啲？資料成邊人成語嚟㗎？呢個包咗可以留翻佢，再攞一份價。係咁㗎。如果唔答我問題，一係嚟一條水啊，都好嚟冇水啊，方便唔到。要幾多啊？咁你講一半又唔講一半。拍到好靚咁嚟參與。我睇呢條水啊。表妹。
盤有冇同樣？即係冇就係呢個。因為我覺得差唔多。覺得連呢個圖好靚。你包多啲先。嗯。就係。